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 ，Welcome to my channel。中年好聲音4嘅經典情歌下集已經出咗歌單啦。咁睇得我 channel 嘅你咧，都知道我唔會咁簡單，淨係報下個歌單嘅。我會為呢啲歌咧，而且係好耳熟能詳嘅歌啦，都會講少少基本同埋有趣嘅資料，再去分析同預測一下呢8位嘅中四生會有咩表現呢？咁今集咧繼續咧會有靚聲 DJ 啦，今次係會有陳凱琪，咁我而家就化身呢個 DJ 紫菜去同你講下呢啲歌嘅有趣嘅地方。咁同埋咧，今集嘅知音人咧都係兩個靚聲嘅鄭子誠同埋劉善儀啊，所以我咧都好期待睇嘅。話時話上一集加咗呢啲元素咧，我覺得好睇咗好多個節目，你哋又有冇同感呢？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一睇個歌單先。嗱，陣間咧我會逐個講嘅。咁但係其實一眼立落去咧，大家覺唔覺得啊？啲歌咧都真係非常之耳熟能詳，80、90年代嘅 K 歌喎。咁大家唱 K 嘅都會唱歌，同埋啲歌手咧都係好認識㗎啦。咁但係其實咧，我發現到多一個特點喎。咁而且咧，我都想讀一讀咧一位觀眾嘅留言，上次佢留得好好啊，就係阿 Austin， 你就係話啦。有個問題，你前面提到要唱出經典嘅味道，但去到許美琪嘅一言難盡，我覺得呢個版本咧就唔係太有經典嘅味道咯，旋律都改晒咁。我當然咧就好詳細咁樣覆咗啦，大家可以慢慢睇啦。但其實我主要講個 point 就係咧，我自己覺得啦，嗱呢一個回合裏邊咧，因為係經典情歌，咁所以我自己嘅意見咧，我唔知啲評審有冇呢啲意見啦。但我代表我自己，同埋我甚至覺得觀眾都會覺得嘅，你要好代表到經典咧，就盡量唔好喐個編曲，我會覺得，因為咁樣先至可以令大家咧，好似聽落去咧係有翻嗰種情懷嘅。其實呢集都係賣嗰啲集體回憶啊，好熟啊。咁但係咧，我覺得歌手最重要咧，就要唱得出自己個感覺，係啦，即係你唔可以破壞首歌原有嘅本質。但係咧，作為一位唱歌，因為編曲就當佢死咗啦，咁但係你個人係生噶嘛，你點樣用自己獨特嘅聲線、唱腔同甚至滲入咗自己嘅故事，將呢首歌重新演繹出嚟咧，成為你自己嘅 version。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演繹經典情歌最重要可以攞到分嘅地方。咁尤其呢一集咧，我覺得其實上集都有嘅。80、90年代咧嘅經典情歌咯，都幾多唱作歌手嘅喎，即係啲 singer-songwriter。好似上一集咧有陳百強嘅《等》啦，仲有巫啟賢嘅《心酸的情歌》。咁今集大家都立到啦，你一見到啦，黃凱芹啦、優客李林同埋黃品源啊，都係唱作人嚟嘅。所以我覺得尤其呢啲歌咧，其實更加咧就唔應該去喐太多個編曲啦，因為其實我覺得都係對原唱同原作者一個尊重。咁但係咧，我覺得個難處就係咧，唔可以失到，都係咯，唔可以失到原本個味道。但係咧，你一定咧要唱到一個自己嘅感覺啦。尤其個比賽去到呢個階段咧，評判都想講呢啲嘢㗎啦。尤其呢啲咁多呢啲 K 歌啊，咁即係你都唔想唱到好似唱 K 咁嘅。咁我覺得咧，今集咧其實我覺得有幾個方法咧可以突圍嘅，即係尤其今集你已經睇到有啲參賽者有呢啲特質嘅。咁你陣間我逐個講嘅時候，你又睇下睇唔睇到？嗱，首先最簡單咧，可以唱到自己嘅味道同原唱唔同嘅，就梗係女歌男唱同男歌女唱啦。嗱，今集咧都好多嘅，大家都已經見到啦，可能。咁同埋咧，另外一樣咧就係，如果嗰個參賽者即係中四生咧，你本身個形象同原唱係好唔同嘅，可能原唱者係好斯文嘅，或者原唱者好酷嘅，你又唱到好熱情；斯文嘅你又唱到好比較激情嘅，即係比較激動嘅。咁我又會覺得係一個特點咯。咁所以大家睇下呢個歌單咧，你又自己消化下呢幾點。咁跟住而家咧，我就逐個歌手去講，咁咧最後咧你就可以話俾我聽啊，你最期待今集睇邊一位中四生演繹邊一首歌？嗱，我自己已經有噶啦，不過睇下你同我心中諗嘅一唔一樣，或者你聽完我分析之後咧，又會唔會對呢個諗法有啲改觀？DJ 紫菜而家正式做節目，所以我都要擺翻個 on air sign 喺度啦。不過咧，因為冇咗電咧，開唔着噶啦，所以擺喺度撞下撞先啦。好，第一位出場嘅咧就係鄭嘉星，佢唱嘅係明知故犯，原唱係許美靜。咁
許美靜係新加坡女歌手啦，咁佢90年代中嘅時候咧就去咗香港發展，就係靠呢首廣東歌打入香港市場，而且係非常成功噶，唱到街知巷聞，咁大家唱 K 都可能唱過啦，當年都攞晒好多10大中文金曲啊嗰啲獎噶啦，咁而且咧歷年嚟咧都好多香港歌手會翻唱過啊，甚至歌唱比賽咧都好熱門用嘅歌嚟嘅。咁講翻呢首歌或者許美靜嘅特質啦，其實佢把聲咧好有啲傷風聲啊，成日好似喊住咁樣啊，係好凄涼。我覺得其實佢整個形象啦，同埋佢好多歌咧都好慘㗎，但係咧就係一種好似淡淡嘅哀傷嗰種感覺咯，就唔係好大吵大鬧、好情緒爆發嗰啲苦情歌，咁佢絕對唔係嘅。咁我覺得咧，阿嘉星唱呢首歌，首先係女歌男唱啦，已經係會唱得佢自己嘅特質㗎啦。咁同埋咧，其實我會 compare with 上次咧，阿嘉星唱最冷一天啦。其實張國榮嗰首最冷一天都係呢啲類型嚟嘅，都係比較內斂少少嘅情緒爆發，都係少少凄涼啊、慘啊嗰種歌嚟嘅。咁當然你首歌要做到有層次感咧，你都係個情緒要去到好膨脹一個位，但係咧我就覺得唔適宜太爆嘅。咁我覺得咧，因為嘉星個人咧都幾低調嘅，係啊，即係我見過佢真人啦，相處過佢都係上次張佳添 Sir 都話佢，哇，你直情就係平實之路嘅表姐啊，係啊，即係我覺得佢唔係一啲話好爆嘅人嚟嘅，除非佢要唱紅色跑車嗰啲另計啦，但係佢本身個性格咧，我覺得都幾適合唱呢首歌嘅，咁所以我對佢今次咧嗰個期望咧都好高，亦都相信佢會唱得好好嘅，所以我估計佢咧會有即係好高嘅8字頭，甚至90、91啊，我覺得呢個 range 似係佢會做到嘅。周志康係唱優客李林嘅認錯，咁呢首嘅廣東話版呢，就係李克勤嘅只想你回憶啦，所以我諗廣東話同埋原版呢嘅台灣國語版呢，香港觀眾都好熟悉㗎啦，因為呢首都係經常會用嚟歌唱比賽唱嘅歌嚟嘅，最主要呢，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就係臨尾嗰個超高音嗰句考牌位啊，咁優客李林咧嘅林志炫啊，咁佢當然係當年嗰個版本都佢自己唱到咁高音啦。咁李克勤咧當年唱嘅時候咧，佢就請咗關淑怡嚟唱嗰一句嘅。不過當年咧佢就係話咧因為想加入一個女人嘅角度去回答佢成首歌，咁所以就揾咗關淑怡唱，並唔係佢自己唱唔到。不過咧多年之後咧，佢喺自己嘅演唱會嘅時候咧，都係自己唱翻嗰句，所以咧就好似即係好似證明翻咧，佢當年講嗰句咧真係為故事嘅，唔係佢個技巧做唔到。咁 anyways 啦，所以我覺得周志康要唱呢首歌咧，當然咧就係嗰個考牌位啦。其實我未聽過周志康唱咁高音嘅，所以呢個我諗大家都會係最期待嗰個位啦。同埋呢首歌咧就係頭先我開頭話啦，就係因為優客李林咧就係由林志炫同埋李琦係咪咁讀我嗰個字？李林啊嘛，就佢兩個就係都係 singer-songwriter 嘅，李琦多數就係負責作曲填詞啦，咁就係林志炫負責唱，咁呢個係一個團隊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首歌咧最好咧都保留翻原有嘅編曲，咁大家都會有共鳴啲啦，同埋即係李克勤翻唱嘅時候都用翻呢個編曲嘅，咁我覺得呢首歌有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雖然佢係有爆發點，即係音域上嘅爆發會去到好高音，咁但係其實首歌本身咧個情感咧都係嗰種比較內斂嘅爆發嚟嘅，即係你唔應該係爆到好猛整啊認錯，你只不過覺得唉我係自己衰㗎啦，即係嗰啲咁樣咧，咁所以咧要唱到即係要控制得好咯，呢啲位唔可以太過喺即係音量上爆、情感上爆，但係就我哋都要聽得舒服，我覺得。咁同埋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呢個係我自己觀察到嘅。嗱，周志康非常靚仔啦，甚至你見到佢樣，你覺得佢個樣行先㗎啦。不過佢唱歌都好好聽咁。但係其實優客李林咧喺台灣當年咧，佢哋係走一個好特別嘅路線，因為當年都即係尤其台灣啦都好
好中意一啲偶像派嘅，即係90年代初嘅時候。咁但係佢哋兩個係即係唔係話佢哋唔靚仔，但係絕對係一個文青唱作人嘅形象，即係唔賣樣嘅，完全唔屬於偶像派嗰類出嚟唱呢首歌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周志康今次咧去挑戰呢一首歌咧，我希望佢可以唱得出呢種文青或者文中年人嘅感覺啦，係啊，但係我覺得佢會唱得好聽嘅。咁所以同埋呢首歌始終有啲難度咧，咁所以我都覺得周志康都係高嘅嗱。Depends on 佢做個高音唱唔唱到啦，唱到嘅咧，我覺得會有90分、89、90咁上下啦。如果唱唔到咧，就會去翻佢平時即係好似80中上之類嗰啲分數啦。唔知大家又點睇呢？卓悠燕係唱王菲嘅《容易受傷的女人》，我覺得更加貼切嘅咧，應該話係黃靖文嘅《容易受傷的女人》，因為係嗰時黃靖文啱啱喺美國讀完音樂翻香港嗰段時期咧，唱一首好成功嘅歌嚟，咁呢首大家都好認識㗎啦。咁其實我想講少少呢首歌嘅背景喎，因為同黃靖文嘅演繹同埋卓悠燕嘅演繹咧，我覺得係好有關係。因為《容易受傷的女人》咧係日本歌手中島美雪嘅作品啦。咁中島美雪其實咧係廣東話流行歌之中咧寫得最多改編嘅日本歌手嚟嘅，即係好多譚詠麟啊、徐小鳳啊、鄧麗君啊，即係好多華語嘅歌咧都係中島美雪嘅歌度嚟嘅。咁中島美雪本身把聲咧係好厚、好低沉嘅，其實咁所以當年咧王菲翻唱嘅時候咧就唱到一個哇好 sweet 啊，好溫柔柔情，絕對一啲都唔硬朗，係好受傷嘅一個女人，咁所以咧就做到一個真係佢自己嘅個經典。咁其實咧呢首歌都仲有好多其他嘅版本啦，其實鄺偉文有唱過國語版啦，咁甚至邰正宵啊、梁雁玲啊都唱過其他嘅國語版。咁今次咧卓悠燕咧又挑戰廣東歌喎，真係好睇到佢嘅誠意。咁呢個就係一個大突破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有一個特點咧，其實卓悠燕咧佢個形象都好中性嘅，佢啲打扮都係中意着一套好靚嘅西裝啊、梳短頭髮啊咁，而且把聲咧，我覺得個 mid range 比較，即係佢唔算好低沉嘅聲，係比較中間嘅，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咧高音又唱到，低音又唱到嘅，所以我覺得呢首歌呢，我係好期待睇下卓悠燕係會點樣去演繹，因為呢頭先我節目開頭都講過啦，要做得成功呢，將一首咁經典嘅歌做到一個自己嘅版本，你就要做到同原唱唔同。咁當年王菲就做到同中島美雪好唔同，咁而家卓悠燕要做到同黃靖文好唔同咯喎。我覺得以佢本身嘅條件啦、本身嘅聲線啦、唱腔啦、個人個形象咧，已經係好唔同噶啦。咁所以我好想睇下佢點樣做一個受傷的女人呢？因為其實阿悠燕咧，雖然你見佢嘅形象好中性啦，但其實佢都好斯文，同埋佢會即係佢有時喺我啲片度留言咧，佢會稱呼自己做燕燕啊。咁其實佢都好可愛，所以我好想聽下悠燕今次會點樣演繹呢一首《容易受傷的女人》。不過最近呢，我就覺得佢上次咧唱追咧，其實我好中意佢演繹，我覺得佢唱得好好。咁但係評判就話佢唔似張國榮，我唔知點解會咁講啦。咁就俾得唔係好高分佢，所以佢呢個係一個謎嚟嘅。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會中意佢嘅版本，但係就我諗佢都係咯，唔估佢幾多分啊？呢個真係非常之未知之數，唔知啲評判中唔中意佢嘅演繹。蔡密哲係唱鄭秀文嘅《值得》，咁我睇呢個歌單裏邊呢，我覺得蔡密哲係比較同原唱者比較相似嘅一位嚟嘅，因為蔡密哲同鄭秀文呢個特質都係唱歌嘅時候個感覺比較硬朗啦、堅強啦，而且咧都係個唱腔都有啲似嘅，都係嗰啲個口擘到好大啊，好字正腔圓啊，把聲好響啊，好夠氣啊嗰種，即係同許美靜嗰種係完全相反，或者同王菲完全相反嗰種感覺。咁講少少呢首歌嘅背景啦，呢首歌係鄭秀文咧一位香港女歌手，當年咧打入
台灣市場就用呢首歌唱到街知巷聞，紅透半邊天，紅到而家仲紅緊。咁就同有趣嘅地方就係同阿吳亦偉上個禮拜相反喎，因為上個星期吳亦偉唱許茹芸嘅《留低鎖匙》係一位台灣女歌手去香港發展嘅時候唱嘅廣東歌啊嘛。咁今次咧密切係做一個相反嘅致敬啦，可以當係。咁我覺得呢首歌咧，我都講過啦，其實密切本身同鄭秀文嘅唱腔都好似嘅，而且呢首歌係一首好典型嘅 K 歌，係即係嗰個旋律咧，尤其個 chorus 啦，好洗腦啦。我又唔覺得係一首好難唱嘅歌，冇乜特別嘅考牌位，亦都唔係好多嘅爆發位。咁所以其實首歌即係簡單啲講就係都幾易唱嘅。咁我覺得密切今次嘅表演咧，我覺得呢首絕對係佢駕馭得到有餘嘅歌啦。佢最中意就係唱啲超級大爆發、超高音、好炫耀技巧嘅歌啦，甚至你可以咁講。咁今次咧，佢又調翻轉，我唱一首我覺得比較容易唱嘅歌啊。咁同埋其實喺鄭秀文嘅歌裏邊咧，呢首都係反而睇翻啲歌詞咧，都比較小女人啲嘅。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雖然密切喺技巧上佢絕對駕馭到呢首歌噶啦，但係佢帶到俾我哋嘅驚喜咧，會唔會佢就係可以唔好咁爆呢？即係可唔可以溫柔少少唱翻呢首歌嘅味道俾大家聽呢？咁呢個就係都想睇下密切今次個表演咯。可嵐係唱陳慧嫻嘅《夜機》。嗱，我覺得咧歌唱比賽唱呢首歌咧，會唔會有少少唔老禮咧？點解會咁講呢？因為陳慧嫻當年呢首《夜機》咧，就係代表到佢離開香港樂壇去美國讀書嗰個心情嚟㗎嘛，所以係好多離愁別緒嘅。咁所以咧喺呢種咁嘅長途歌唱比賽裏邊唱離開嘅心情，會唔會有啲唔 lucky 呢？不過我覺得呢啲係迷信啦。我覺得如果可嵐演繹得好嘅，咁就唔關事㗎啦。嗱，我覺得可嵐會演繹得好嘅，咁主要有兩個原因咯。我覺得第一就係咧，可嵐本身把聲個特質咧，同陳慧嫻都係好唔同嘅。因為陳慧嫻把聲咧好厚，響得嚟咧係好有 texture 嘅，即係雖然佢係少女嘅時代出道啦，咁但係佢唔知點解唱到一種好成熟、好有歷練嘅感覺嘅。咁而呢首歌本身咧都係代表一個少女時代嘅結束啦，而家大個女啦，出國讀書啦，所以都係好有人生嘅一種轉捩點嘅感覺啦。嗱，咁講翻可嵐咧，第一就係佢把聲嘅特質啦。講翻，因為可嵐把聲咧係好甜啦，屬於比較薄但係好甜好清脆嘅聲啦，所以本身已經係同陳慧嫻好唔同。而且講翻個故事本身咧，我都知道可嵐係一個好有經歷嘅人嚟嘅，係啦，佢雖然而家已經中年啦，但係其實佢去參加呢個歌唱比賽咧，都係對佢嚟講係一個人生轉捩點啦。所以我覺得佢係咯，自己把聲嘅本質同埋佢投入呢首歌本身有嘅情緒咧，我覺得佢會唱得好嘅，亦都會唱得出一個自己嘅感覺。咁所以咧，我都係期待睇可嵐今個星期嘅表演嘅。許雲妮係唱你怎麼捨得我難過，咁係黃品源嘅作品嚟嘅。咁黃品源都係一位唱作人啦。咁當年喺台灣發表咗呢首歌之後咧，就爆紅啦，好令大家好有共鳴啦，所以就紅到嚟香港，紅到而家都仲係經典啦。咁紅到去香港嘅時候呢，咁廣東話版呢都係叫做你怎麼捨得我難過呢，就係劉錫明唱嘅。咁而家又係呢個出賣年齡嘅時候啦，因為喺90年代初呢，我仲係好細個啦，不過喺香港嗰時我記得呢，哇嗰時呢本 Yes 雜誌呢就搞到劉錫明呢改咗個好差嘅花名，就搞到佢冇得翻身咁滯。咁但係咧呢首歌咧，當年佢都係唱到街知巷聞嘅。我覺得係劉錫明除咗Mushy Mushy 之外咧，呢首都係佢嘅代表作。不過講翻啦，呢首歌咧係阿雲妮咧係男歌女唱啦，咁所以其實佢已經有個優勢㗎啦。咁上一集咧，咁我就見到結尾嘅時候咧，都播咗少少許雲妮唱嘅片段啦。咁我見到平時好開朗嘅佢咧，喺台上邊都啲表情咧都真係好難過啦，而且佢唱嘅時候好有語氣啊，加咗啲停頓位啊，好似想喊咁啊，所以我覺得佢嗰幾句咧已經覺得佢會表現得好好㗎啦。而且呢首歌本身咧，
最重要咧就唔係 show off 技巧嘅，因為呢個係要唱出好真摯、好感人啊！即係你點可以寫得我咁難過嗰種情緒咧，係好重要嘅。所以我覺得咧，雲迪不嬲都唔係一啲好炫技嘅參賽者啦，係啊，雖然佢有技巧，咁所以我覺得佢今次都會唱得好好嘅，期待睇晒佢整個嘅表演。好啦，我開估啦！今集我最期待睇嘅表演咧，就係尹景順唱黃凱芹嘅《情深緣淺》啊！嗱，上集嘅結尾咧都 cut 咗好大段嘅預告出嚟嘅，咁已經吸引到我咧，好想真係喺星期日嘅時候睇晒整個表演啦。咁但係就當我冇聽嗰段啦，淨係睇個歌單啊，我已經覺得好吸引啦。因為咧少少個人嘅感受啦，因為我係好中意黃凱芹嘅，我甚至舊年啦都同芝麻仔錄過一集節目咧，係專講黃凱芹嘅成個經歷啊，唱過嘅經典歌啊之類咁樣嘅。咁嗱，黃凱芹本身係一位情歌王子啦，而且佢呢首歌咧都係佢作曲嘅喎，佢都係個 singer-songwriter， 所以我覺得咧即係我睇節目預告嘅時候都覺得咧個編曲係跟翻原版咁，所以呢個係好事啦。咁而且黃凱芹本身都係一個 DJ 啊，嗱呢兩集咧嗰個即係嗰個設計啊，都係講 DJ 啊，去講呢首歌嘅特質啊、感受啊，咁所以我覺得咧呢首歌咧真係好有深度嘅，係啊，咁所以本身已經係一個好好用嚟參加歌唱比賽歌嚟㗎啦，咁但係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中1、2、3、4啊都好多人唱黃凱芹嘅歌，尤其就係情深緣淺同埋傷感的戀人啦，甚至中4開頭都有嘅，咁但係好多時咧都嗰啲100強啊、60強嗰啲唱咧，但係咧都會唱到炒車好快出局咁嘅，就好少人咧去到節目嘅尾段咧，即係中後段啦都用嚟唱嘅，咁所以我都好驚喜嘅。咁而且唱黃凱芹嘅歌咧，我覺得係好容易咧就會同原唱比較，因為佢實在太經典啦。嗱，佢把聲好厚啦，而且係一個好，即係佢有一半嘅法國血統，唔係1/8好似嘅法國血統，所以佢好即係好官仔骨骨，好斯文。咁呢個係一個佢好深嘅形象啦。咁但係你睇下尹景順，我覺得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喎。嗱，我節目開頭都係話咧，今集如果係女歌男唱，男歌女唱有優勢啦，同埋你本身嗰個形象同原唱好唔似咧，呢個都係唱得出自己味道嘅一個優勢嚟嘅。嗱，景順本身就係佢啲打扮啊，係話又染到淺頭髮啦，而且佢化妝好好睇啦，着衫又比較中性啦，而且把聲基本上一位中高音嘅女人聲嚟嘅喎。咁佢今次唱《情深緣淺》呢首歌本身已經係自帶一種唔同嘅風格啦。咁但係咧佢唱嘅時候咧，佢會唱到黃凱芹嗰種澎湃嘅，因為黃凱芹雖然佢個人好斯文啦，但佢啲歌咧好多時都係一爆啊就會中段尤其 chorus 咧就會好激動，而且都啲台風咧都係好多，你見福祿壽嗰啲節目咧好多人都會扮啊黃凱芹嘅。咁尹景順本身佢自己都係一個好有台風、好有個人風格同埋自己獨特舞台魅力嘅一位參賽者啦，所以我覺得咧佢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自己嘅 version， 可以真係好似向原唱致敬，但係咧就帶出一個自己嘅風格，無論佢嘅歌聲同埋台風表現都係，所以呢個係我最期待睇嘅表演。我覺得咧佢會有90分以上嘅，我覺得。咁唔知大家又點睇呢？最後就有科亞高巴唱陳淑樺嘅《夢醒時分》。咁啱上一集咧，我都講游淑晴唱《問》嘅時候咧，嗰首係我唯一唔識嘅歌啦。咁但係咧睇翻陳淑樺，我都話香港人最熟悉嘅應該就係《夢醒時分》啦。估唔到今集咧阿高巴會揀咗呢首歌嚟唱嘅。其實睇今次嘅歌單咧，呢首係我最驚喜嘅歌嚟嘅。開頭我覺得阿卓遊演唱《容易受傷的女人》已經好似好驚喜喎，好似有少少好違背佢本身嘅形象。今次呢個咧就仲誇張嗱，本身咧女歌男唱已經難㗎啦，咁而且高巴之前佢挑戰廣東歌咧，有時挑戰到，有時就真係麻麻地啦。今次唱國語歌喎，仲要其實咧陳淑樺係一個好溫柔嘅女人嚟嘅，咁咧高巴平時俾人嘅感覺就係雖然啦佢唱 Unluck 唱自己嘅民歌嘅時候咧，佢係唱咗一種真係好真實自己嘅情緒，上次都好感動我哋啦。但係今次
夢醒時分原版都真係一個好溫柔、好嗲嘅女人嘅感覺嚟嘅，咁我就會唔知道，即係好難想像嘅高巴會點樣去演繹嘅。雖然佢唱歌平時都好好聽，但係我覺得佢係比較一種好有技巧啊，唱 rock 啊，好澎湃嗰類歌手嚟嘅，甚至好有靈魂嘅歌手嚟嘅。咁但其實呢首歌 sell 嘅全部都唔係呢啲喎。係啊，呢個係一個都算係一首 K 歌式嘅情歌啦，比較易唱嘅。咁但係呢，最緊要係唔炫嘅，而唱出嗰種情感咯。所以呢，我就覺得唔知高巴會點樣演繹，而且呢就真係好難估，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較一個驚喜嘅選擇嚟嘅。咁希望佢唱得好啦，咁所以就我估佢呢都會有80中咁上下嘅分，呢個係我估嘅啫，唔知大家又有咩感覺？咁我哋而家就再睇翻呢個歌單，同埋聽完我嘅分析之後呢，唔知大家呢又會最期待睇邊一位嘅表演呢？我就講咗噶啦，我係最期待睇尹景順嘅情深緣淺啦，同埋卓悠燕嘅容易受傷的女人，我覺得都會好驚喜嘅。咁同埋今集呢，好重要就係要估邊個會攞 MVP 啦，計埋上一 round 嘅，大家都可以 comment 講下。同埋又估今集邊個會離開呢？呢啲都係可以大家估下嘅。咁今集啦，我都用咗好多心機咧去做一啲歌嘅 research 啦，嘅背景資料啦，我覺得好多都好有趣嘅，所以不知不覺咧就講長咗少少。但係咧，我上次都收到好多鼓勵啊，好多觀眾都話中意我講呢啲嘢喎，即係例如大家都話嚇，原來心酸的情歌係劉德華填詞㗎，即係之類呢啲咧，咁大家都同埋莫家淦嗰首五輪真功忘不了你，原來係林敏聰填詞，即係呢啲你哋都中意聽，咁所以我就喺而家橫掂都唔使講節目導賞啊，我就講多少少首歌嘅背景資料，等大家知多啲，咁喺睇節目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可以感受到呢啲經典歌啊嘅典故，咁又睇下我哋嘅鍾世生點樣用自己獨特嘅風格去演繹出自己嘅感覺，但係又唔會破壞到經典，呢個就係今集呢個回合啊最難嘅地方啦。多謝你睇我條片睇到呢度，咁希望大家咧都繼續支持我，中意我呢類型嘅分享，想支持我嘅就希望你可以為呢條片啊按讚啊、分享啊、訂閱，撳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我紫才女講音樂嘅 channel， 同埋間唔中都會講下北極嘅趣事嘅。我尋日都出咗條短片咧，就係講俾大家睇到我喺北極啊點樣坐雪橇啊、揸呢個 snowmobile 啊、雪上摩托車啊，我呢度啲生活同香港真係好唔同㗎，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follow 埋我啲 social media， 更加了解我北極嘅生活，同埋繼續聽我講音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拜拜。